我相信大家都冇錯。應該係我錯。你唔好亂咁認錯好唔好？我認錯係因為我想挽救呢段婚姻。如果真係挽救到啊，我早早就已經挽救咗啦。老實講，我唔食煙唔飲酒唔賭，唔肯應酬，日日準時翻屋企，全心全意咁照顧個細佬哥。呢啲唔係錯啊！我講過好多次啦，呢啲係缺點。呢個缺點居然間令你忍心離開屋企，抌低個細佬哥不顧而去。我都好掛住個仔嘅。你翻屋企啊！你搞到我要喺離家出走同個仔之間做一個抉擇，唔通咁樣你都仲唔明白呢個家係令到我幾咁失望？你失望嘅原因一路都冇講啊！我唔知啊，我覺得好悶，我覺得唔開心，我覺得冇前途冇將來啊！我搏命搵錢啊！我揸埋夜間的士啊！你搏命有咩用啫？人哋炒樓炒股票係有用，你搏多10年命你都追唔到啊！我哋都炒股票啊！你而家喺股票行做啊嘛？你有幾多錢炒啊？我有3萬。我琴日一日就輸咗3萬。我俾翻你啊！好啦，我要走啦，要開市。你會唔會翻去探我個仔啊？等你埋屋企先。好，我去廁所先。個姐有張卡俾你。好。好啦，唔好玩啦，食嘢啊，趕時間啦，我哋。嚟啦，嗱，乖啊。唔想成功，我唔想有錢咯。我衰咩啫？我衰一般啫嘛，一般有罪咩？伙計，唔該報警啦，跟住埋單。導演，鏡頭有血喎！再嚟嗰陣，嗰陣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再嚟過，你知唔知佢頭先嗰啲嘢打得好痛啊？我認真啫。咩認真啊？我係我認真同你做感情嘅，你認真打我啊？哇！叫你殺我啊！你攞把刀認真咁插死我得啦！唔係特登㗎。唔係特登，係咪特登啊？你自己知。喂，你咁鬼死痛！佢越高明，職業嘅導演，好多幻想，好多計劃，形容自己一個做妓女嘅淫婦，即係越工作於娛樂。即係男人嘅嘢就好難講㗎啦，所以事前嘅準備功夫要做得好。嗱，上咗未？你擺低個電話嘅，我幫你安裝咗個順豐耳晶片。搭咗你個手提電話裏邊咧，所有你老公嘅電話都係截聽得到嘅。咁就係一個截聽器嚟㗎啦。哦，咁即係打出打入都得嘅。真係打出打入都得，梗係。我精明嘅你，一定會做出精明嘅選擇。婚姻呢項投資，用順豐耳嘅回報率一定高過煲雞湯。呢個係我，叫機寶。我擁有嘅偷聽器微型攝錄機，比香港政府多10倍。仲想走去邊啊？你自己識做啦。呢副假嘢係用嚟刺激你哋嘅能量。如果你哋下次俾人非禮或者強姦，你捏住對方嘅下體，你要覺得
你自己係有能力將對方副架撐攞出嚟。頭先嗰幾下動作係自衛術嘅基本功，喺跟住落嚟呢3日嘅生活營裏面，你哋係會有機會學到使用自衛武器同埋槍械嘅基本知識。我叫小麗，係野外訓練導師，試過一腳踢死一隻洛威拿。喺孤兒院有好幾年，我以為佢係男仔。我嘅當事人佢只有18歲，如果你判佢坐監，等於判佢死刑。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，事前應該顧及後果。佢哋2個係真心相愛，而且係你情我願。個男仔科科攞 A， 操行又教。如果判佢坐監，佢就會前途盡毀。但你講同酌情權從輕發落，唔單止可以改變呢個年輕人嘅一生，甚至乎可以造就下世紀一位風雲嘅人物。佢可能會揾出醫治艾滋病嘅方法，亦都可能係香港未來出色嘅領袖，亦都可能會。艾滋病有何大日啦？講領袖，邊個好得過董建華？有邊個細路仔未做過令自己後悔嘅事啊？我話你知，要達到目的，必須要付出，冇得賣弄花巧嘅。法庭如是，現實生活如是。付出咩啊？你要我付出啲乜嘢啊？例如陪我一晚。幾時？喺邊度？我係三樂，係一個律師，一個好悲觀嘅人。醫生啊，我體溫上升，仲有少少發燒啊。高級神經系統有問題，即刻同你做人工呼吸。我可唔可以有問題？開始支氣管擴張啊！有分泌過多？前列腺肥大啫。大動脈硬化你。喂，做咩啊你？喂，放鬆，唔使緊張，放鬆啊！係，放鬆，放鬆啊！嚟多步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成日都發羊吊嘅。不過一陣間冇嘢噶啦。唔緊要，不過少啲去街咯。下次識個男朋友，記住話聲俾佢聽，你有呢種病啊。凌峰係一個風流嘅外科醫生，喺孤兒院，穆丁神父指定要我湊佢。你而家望住我，平心靜氣，開始發覺個眼皮好重，好攰，然後你合埋咗對眼，跟住就瞓着咗。嗰時咩騎樓，我乜都睇唔到啊！我驚曬面口啊！我乜都唔知啊！10兄弟之中，我媽話最細膽嘅，我乜都唔知啊！梗係唔係啦，你係10兄弟之中最勇敢嗰個人嚟㗎。你媽咪好錫你，佢好支持你，佢等你講個車牌號碼。你諗下。阿媽你喺度，我冇見你10幾年，你又咁壯健嘅，阿媽。媽，我要飲人奶，媽。佢叫可可，心理學家、催眠專家。佢所有嘅男朋友俾佢催眠之下，都承認自己係好中意叫雞。Coco 啊，你最近有冇拍拖啊？冇啊，邊個男人係好人啊？喂，咁 Raymond 咧，佢咪幾好嚇？家庭背景又好，又熱愛祖國又熱心公益，做咩唔好啊？咁唔係叫幾好啊，今日叫好好啊！好，弊在精子不足，冇仔生下弊啦。你 sure 啊？佢最親口講㗎，唔通仲有假？唔通真係驗下佢咩？你催眠過佢啊？喂，小姐啊，你次次咁催眠啲男朋友唔掂㗎喎，你知唔知啊？誠實係戀愛最大嘅敵人嚟㗎。咁你咪好恨生細路仔啊？我唔介意，仲未翻媽媽㗎。你幾時排卵咯？我去基寶預備啊。基寶中意你嘅喎。咁高明啊？高明梗唔得啦，佢平時做人神神化化咁啊，生仔出嚟啊一定有性格缺陷啊。況且我懷咗好耐啦，我覺得咧佢一定咧唔中意女人㗎。好多謝3位女士對我哋作出咁高度嘅評價。
所以今晚所有嘅飲品，我哋將唔會飲落肚，因為慎防俾你3位迷奸。你真係離譜嘅真係。我哋幾個好細個就喺孤兒院長大，由木丁神父養大我哋。神父收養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個背景一係複雜到唔能夠形容，一係簡單到連半個親人都冇。大學畢業之後，大家都有一份唔錯嘅職業，我哋要報答佢嘅養育之恩。佢話只要每年做一件有意義嘅事，就係最好嘅報答。仲話目的只要崇高，手段不妨卑劣。呢種伸張正嘅行動，我硬係覺得係好似好幼稚。但係佢話幼稚得過佢由意大利千里迢迢嚟養大你班馬騮。今次行動佢冇份，去咗索馬里探佢耶穌嘅兄弟。我喺社工嗰度攞一單 case， 有一棟樓有一班社會負責收樓，但係只有一戶人唔肯走，入邊住咗一個伯同埋3個小朋友。阿伯住緊嗰棟樓即將拆卸重建，住客已經搬晒。阿伯佢未搬係因為太太啱啱過咗身，太太係新移民，阿伯驚佢嘅靈魂唔識路，希望可以住多半年。但係大業主萬事俱備，如果無法如期清拆，會唔見好多錢。於是揾人去搞阿伯，節水節電，冚打冚殺。唔該，有冇人啊？誒，有冇人啊？爸爸，爸，嗱，唔好緊張啊，好人嚟噶嘛，你心呢個鏟我，我哋好人嚟噶，唔係壞人嚟噶。係啊，我哋嚟幫你嘅咋。你係幫我？係嗱，你係好人。係啊。阿伯，收樓班人做我嚟揾你。得啦，有啊。哼，我同我女人啊，係鄉下結婚，足足申請9年先申請到嚟，而家未嚟幾個月就死咗啦。唉，佢地址都未打過，鬼混點識嚟揾我啊？傻我一定唔搬，一定喺度等埋佢。阿伯唔使驚，我哋嚟幫你。我哋都落去避避先，有咩事我哋會出嚟。我驚你未驚過。阿伯，你先問我，今日 deadline 啦喎，執咗嘢未啊？我都唔搬。我都唔搬事，如果我走咗啦，我老婆紅筆點嚟揾我啊？唉，你唔好咁冚家鏟先得㗎，呢咁嘅地方點樣住人㗎？萬一行樓梯仆親，行騎樓梯俾人仆親，咁就唔抵啦，一世人㗎啦。我都唔搬啦，出去。咦，阿叔，咩粒粒嘅嚇？斑點狗啊，大佬，敵得過麻疹啊？唔好拗啊，拗得多又會生瘡，又會生蟲，又會流血，又會流膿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嚇？邊個？邊個？上嚟！上嚟啊！上嚟啊！我係基督教青年會扶輪堂觀塘分區嘅社工，我係嚟呢度做輔導工作嘅。社工？社工係嘛？社工即係冚家產啦，就係你啲咁嘅冚家產倒我米啊！我家而家鄉議特首加快重建啊嘛，你成日喺度大人示威，又大人示威，除咗係乜都做，好得閒啊而家！個臨立會啊，揾錢叫我搞你，我包你一世冇問題。認住我呢隻右手，鐵拳無敵，2隻手指都攣得瓜你啊！走吧！走啊！你啊，我1隻手指攣得瓜你啊！聽日再唔走，我2個買隻保險。呢個叫阿超，我覺得佢係神父最錫嘅一個，但亦都係令神父最失望嘅一個。而家嘅職業係黑社會成員。哦，你如果細個真係聽神父講，讀多幾傳書，而家咪好似你哋咁樣啦，做下醫生啊，做下律師啊咁樣。你唔可以改變你自己過去，但可以做翻啲嘢改變你將來㗎。例如咧？例如做神父做過嘅嘢，做緊我哋而家做嘅嘢啦。係啊。
咁32次案底啊，你叫我去做神父啊？我唔係叫你做神父，係做神父做過嘅嘢，同我哋一齊啊，周圍幫人好開心㗎。我嘅強項咧就係嫖賭飲吹，你叫我幫你啲咩啊？幫唔到咩，害死你嘅啫。喂，正你啲強項就係我哋唔識嘅嘢，咪阿超，所以我我俾埋單。咪超，係啊，幫我望搭相啦，嚟啊，睇先。喂，邊個叫埋單啊？如果咧又多添。哦，係，超哥。哦，呢條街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喺度做嘢，麻煩同我超哥單聲。大佬，日日會喺度收數喎，講嘢可能會大聲啲，俾唔俾佢收啊？要斯文啲啊！哦，唔使驚啊！你睇下古惑仔做嘢啊！想攞咩手指啊？還錢啊！你知幾熟啊？入啊！入就俾入啊！不醉同歸。嗰條差佬啊，想砌我有偷竊工具啊！屌，不如砌我強姦，我身上就有強姦工具咯。啲傻嘅，你飲乜我哋？飲乜？阿大，索啊！哇！稱呼呢啲女人啊，雞咯！我哋食嗰啲係叫貴妃雞，呢啲行喺路邊係叫路邊雞，明唔明啊？飲杯。嚟啊！你話喂，係啊，你有牛肉貴啊，呢排啊。飲啊！啊！啱啊！唉，擺斟酒。走啊！大佬。有送你翻去啊！啊，我送你啊！開車啊！點啊？喂，得嘛？飲杯啊！喂，邊個？你睇佢哋幾嗨？事關係食咗些少老鼠藥，食完瞳孔就會放大，咁啊同老鼠反應一樣，專揀光嘅地方去望啦。暈咗啦！嚇？哎呦，瞓得好冧喎，隻豬仔。OK， 你當豬仔啦，老友。好啦。佢打咗你咁金，你想蝕幾多？咁佢有幾多咪蝕幾多咯，但係一定要搏得翻。邊個？邊個啊？邊個啊？以後你唔可以再學歷偶像啦。講偶像？直樹母子？係啊，你而家試下直樹母子嚟睇下，左手喎。啊！我隻母子啊！邊個叫你搞逼遷？邊個叫你趕走阿伯㗎？我唔可以透露效率資料嘅，我哋 professional 㗎嘛。你想唔想再見直樹母子啊？啊？想啊！咁我隻母子咧？而家行去廚房打個雪櫃，就會見翻你嗰隻子宮啦。呢個急症室度睇下防唔防得翻。嗱，警告你唔好再蝦阿伯㗎。
如果唔係，你學得用腳嚟刷牙啦。心思啊，心思啊！呢個人叫毛良華，佢係中小型地產商。阿伯嗰單 case 呢，佢就係幕後主腦啦。佢每一個禮拜都會嚟呢個桑拿浴室度沖涼，但係，佢梗係唔止淨係沖涼咁簡單啦。有咁啊？我呢？唔使驚喎，毛生。我啲嘢俾你睇。呢樣按摩女郎，俾你搣到全身都瘀晒，係全身。咩人有罪嘅咩？咩人冇罪？不過強姦有罪啩？呢個 DV 搭咗落個電話嗰度，我一 send 咧，全香港報館都見到呢啲相。後日你有個樓盤開賣，繼續講。想你遲啲收個樓盤，仲有賠咗啲錢俾個老人家。以後再冇人會騷擾你哋㗎啦，你可以住到太太翻嚟為止。以後你戶口入邊有200萬，唔係2蚊。2字之後一撇，唔係1點，所以啲零咧要數埋佢喎。電視機係我買嘅，好似我咁靚，但係咧就唔好俾 B 仔同 B 女睇咁多喎，要佢哋要俾心機讀書㗎。喂，5秒鐘之後自動毀滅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你有冇搞錯？你整爛晒我啲嘢。Sorry。高導演啊，係點解你講呢個擠槍嘅地方會有電鑽喺度嘅？有冇搞錯？你孤陋寡聞，呢啲係最新改良過嘅 M16叫 AR-15，真嘢嚟㗎。貴價嘢嚟喎，唔怪得你成日都係要賒借度日啦，高導演。唔係喎，呢度係我所有嘅身家性命財產，知吧？平時咧，嗱啲咁嘅真槍咧，塞住佢就可以租俾人拍戲。嗱，唔塞嘅話咧，方便我哋做嘢。嗱，老實實啦，着啲衫咁緊咧，即係呢啲包度冚一冚咧。你嗰手去大 bra，我唔戴㗎。嚇？你中意就戴，唔中意唔好戴咯。哇！你咁慌㗎？其實唔戴冇關係啊，地心吸力影響唔到啦。你真係白你走啦！喂，衫落去邊啊？衫落去屋企得個租兒電話嚇！你點知㗎？咁清楚嘅你嚇？我相信大家應該知道阿三樂對我非常之有好感，所以成日報告佢行蹤俾我聽㗎啦，係嘛？你暗戀人啫嘛，你講嘢你。幸福小女人啊，有人中意啊！係？唔係噃，我都知喎，你都幸福喎。我咩幸福啊？你爭少少啫，你而家揾緊一個女朋友啊嘛。你黐線嘅，亂講乜嘢啊？扮你！哎呀死啊！明，打電話！哎呀，你唔好嚇我啊！我攞未翻先。死啊！點啊？我冇心㗎，高明你唔好嚇我。你唔使驚。血花佢冇，我睇下你有感情有啲心。本來就好深，而家就冇啦嚇。我借你5000蚊張票咧，你唔使入啦，一定會彈票嘅。同埋以前啲錢咧，唔該你快啲還啦，靚仔。玩下啫嘛。玩下欺騙我感情。係咯，玩下。玩下。哎呀，
啊，幫我報警。哎呀！你隻手襪啊，真係專業律師嚟㗎，做咩打佢啫？仲要打到咁狠，一定有你嘅理由嘅，仲應該唔係普通嘅理由。佢呃你錢就應該同佢打官司啦，呃你感情應該打佢兩巴，除咗呃咗你。唔得咪即係咯。喂 ，hello。宣明會 Joey 叫我哋 Internet download 穆丁神父喺非洲嘅資料，指明一齊睇㗎。我知道你哋一定好擔心我，唔知我走咗去邊啊！我咪話過喺我退咗休之後，要走勻整個地球，然後先至翻嚟香港等死嘅，等你哋服侍我啊嘛。後尾嚟咗呢度探我哋教會啲弟兄，點知一嚟就嚟咗半年啦。嚟咗咁耐，我都分唔出邊啲係胡圖族，邊啲係圖西族，邊啲係政府軍，邊啲係叛軍，淨係知道每一日死亡人數咧都唔同，死嘅原因亦都唔同，有啲係餓死，有啲實在餓得太耐，俾食物佢哋嘅時候，俾食物啃死，因為佢哋連食嘢嘅氣力都冇。呢度啲人唔會為秒秒鐘鐘發生嘅事情覺得傷心流淚。我打包佢哋嘅屍體，就好似你哋喺鋪頭裏邊打包禮物咁。總之啲食物一日遲到嘅話，嗰一日就會有幾十個，甚至乎幾百個小朋友餓死。我見過唔少嘅人一個一個咁死去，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捉住佢哋嘅手，為佢哋祈禱。但係呢度啲小朋友去得好平靜，我握住佢嘅手唔放，輕輕摸住佢條頸。就係呢啲咁輕微嘅付出，我都老咗10幾年啦。我尋晚發咗個夢，夢見你哋成班喺度玩，仲企喺我膊頭上邊添，好開心。係啦，仲記唔記得我哋個羅賓漢計劃？我要做手術啦，你哋唔使擔心我啊。3樓機部，你同我話俾姑娘哋知，
我咩啫我？今日係1997年8月2日，木丁神父喺香港時間下晝5點15分逝世。睇完 Internet， 我哋6個人喐都冇喐到，一路響坐到天光，大家一句說話都冇講。我記得我有流眼淚，但冇喊出嚟。今次我完全了解痛快咩滋味。我冇流過眼淚，我從來未喺人面前流過眼淚。我今次唔會，將來亦都唔會。我同基寶一樣，我哋嘅父母將我哋擺喺教堂門口就走咗。高明佢4歲，佢阿嫲已經80歲。小可嘅爸爸係神父嘅好朋友，而家仲坐緊監。我好彩。我有2個老豆，神父俾我嘅關心，令到我唔需要母親。我係臨床心理學家，但係哀痛係唔可以由第2個人收錢治療。神父自細教我哋要有夢想，佢話邊度有不義，邊度就需要公義。佢好中意羅賓漢呢個電影，我話呢套戲唔流行，拍唔到啦。神父唔係話去拍，係去做。去做羅賓漢。羅賓漢唔應該只係存在喺電影、小說，應該喺現實生活裏邊都有。木丁係我爸爸，我係一個神父嘅私生子。佢用佢大部分嘅時間嚟侍奉神，只係用好少嘅時間嚟照顧我。我好憎佢，但我又最愛係佢。大家手牽手，低頭默哀。各位，我哋今日齊集喺度參加我不能先生嘅葬禮。喺佢在世嘅時候，佢深深咁影響到我哋嘅生活。佢嘅名字差唔多每一日都掛住喺我哋嘅嘴邊，喺學校啦，喺屋企啦，同埋街頭巷尾啦，甚至乎政府部門。而家希望我不能先生可以安息，但願你哋嘅兄弟姊妹，我能夠同埋我可以繼承你哋嘅事業，令到佢哋對世界更加有影響力。希望你嘅死能鼓勵到更加多嘅人站起嚟。阿門。而家唔係傷心嘅時候啦，咁我哋應該諗乜辦法完成木丁嘅心願？要喺最快嘅時間之內揾幾千萬，打劫啊！我有個劇本係講打劫葡京大款車，資料搜集好詳細。編劇咧？編劇喺邊度？坐緊監。咦？咁你咪第一次有劇本開工咯？幾時？嗱，實力會係公司啦，咁每日會有10部個運錢嘅車咧開出嘅，咁以不同嘅路線啦、工作編排咧，每日都會轉，目的等大家咧唔好知道邊部係有料，邊部冇料。咁我哋最大嘅客戶就係葡京，葡京每日嘅錢嘅流量，我諗大家都知道啦。咁至於時間同埋地點咧，就冇人唔知，所以我哋要喺呢啲不規則嘅公司裏面咧，揾出到不規則嘅規則，咁都唔係好難嘅，因為小弟就喺日本咧訂咗7個呢個衛星定向儀。佢真係堅嘢嚟啦，咁啊 set 咗入去車底嗰度啦，咁我哋會有啲信息發射翻嚟嗰個電腦嗰度，咁用呢個電腦嘅混沌邏輯咧，就會將一啲混吉嘅車開除，咁剩翻嗰啲咧就係有錢嘅車，就咁簡單啦。咁劇情啊、發展啊、點樣安排咧，就交翻俾高明啦。好啦，當我哋知道行動嘅地點之後咧，我就會喺行動地點嘅附近咧安排一場叫警匪槍戰。當我收到信息嘅時候咧，並白冷嘅時候咧，我哋有2個或者3個人咧，應該就去到嗰個護衛車嘅兩邊，跟住咧就打2個窿，
將一啲笑氣咧就輸入去把火度搶錢。咁希望你就可以有咁拍得咁快。如果你快嘅話咧係冇事啦，如果慢嘅話走唔切差佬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希望你哋咧盡快嚟我派嘅現場上我道具車。咁另外咧就係話你哋將會係成為我嘅戲嘅臨時演員，咁你嘅資料咧就會好快咁送到去臨時演員公司嘅。咁啊，工作點分配咧？就由我同凌峰、小麗一組負責去爆破同埋抬錢。三樂就負責監定警方嘅通訊。可就留守總部，好緊要啊！因為你係我哋嘅總，我哋有咩3長褲短咧，你就負責配種生產多一個羅賓漢兵團出嚟。喂，我如果真係死咗咧，算唔算為正義而犧牲啊？我一定正義過你為愛滋病而死嘅，你放心啦。天堂之門嘅掌門人都呃到咁多人為佢自殺啦，點解我哋唔可以為2萬幾個細路仔打劫，甚至乎為佢死啊？唔係咁講喎，我劇本嘅主角咧係未試過死嘅。注意 ，Stanley 已經出現 ，Stanley 已經出現 ，Stanley 已經出現。二奶，今次係二奶。目標已經確定，目標已經確定。Stanley 開始入中環。Stanley 開始入中環。注意 ，Stanley 已經到達。Stanley 已經到達。Action！ 阿峰，女仔追！
怠慢啲，俾佢哋追上嚟，我病佢。嗰兩個警衛咧？我已經將佢列咗做23A、22B 噶啦。即係咩啊？即係佢哋受驚過度，唔可以做落口供咯。好，我哋先 check 過噶啦。喺案發時候冇幾遠咧，啱啱有間電影公司又拍緊戲，再槍戰片添。唔啱，我已經聯絡間公司噶啦，我哋睇下佢兩件事有冇關聯。做得好啊，飛去晒。我要3份煙肉蛋。咩事啊？送外賣啊！送外賣。啊，先生，送早餐嚟啊！送早餐。外邊好大太陽。啊？唔係，今年好興㗎，唔係好似謝慧玲咩？好有型啊！多份嘅，我係3份啫喎。我公司咧特大減價，咁就買3送1。嗰件多士咧，阿老闆送㗎，送㗎佢，送㗎。外賣唔係男仔嘅咩？有分別咩？唔使咋？哇！好多錢啊！咁多錢啊！咁我走啦。走啊！快啲啊！走！
黃德醫啊！我呢啲錢自己走。唔得，啲錢唔係我要嘅，係啲細路仔開飯錢。你過嚟攞啊！開槍啊！打爛袋錢嘅。一，打死我啊！二，打死我啊！講咁多廢話。大哥啊，本嚟係一場好精彩、浪漫、中間對壘、矛盾對立、統一嘅槍戰嚟，你咩知用啲槍坑人嚟㗎？走啦！喂，好醒啦！喂，攞啲茶裝啦，幾湯嘅。茶裝？睇下啦，仲走？哎我從來未見過咁多錢啊，因為喂，如果啲錢真係你嘅咧，你會點咧？我即刻會捐俾可可整容㗎。哎呀，多謝你啊！我淨見到 Sammy 咁靚。哇！呢啲咧就係有同情心，但係缺乏智慧。咁對咩有同情心、有智慧嘅大嘅高導演？應該咧將呢3000萬咧化做獎金，然後印行30萬嘅獎券，就用300蚊每一張嚟賣，咁啊可以得到咧9000萬。咁扣咗3000萬獎金之後咧，咁就6000萬可以幫更多細路仔啦。我為呢個提議真係值得考慮喎。幫更多細路仔啦，係嘛？但係咧，但係呢個提議咧就有太多假設啦，我哋應該慢慢考慮。數錢咯，我哋個即係數數夾3000萬嘅。咪住！咁大家睇下每一沓銀紙係咪都係連 number？點會咁嘅？係喎。大鑊！咁點啊？我諗唯一要我哋嘅錢嘅，只有地下錢莊嘅啫。呢次我哋要揾阿超。喂，貴叔！你好，坐。嗱，話你知啊，折多1000萬，3次俾。唔係啊，規矩5折噶喎。連 number 好難去噶喎。 13去上海，26去北京，90掟翻落四川，有咩咁難啊？唔係咧，貴叔。人哋揾命搏，你就搏命揾。咁你揾第個啊？揾第二個。今日件事得你知，以後都係得你知。你大我啊？我驚啫。驚仲咁同我講嘢？咁我打你頭咪唔使驚啦！我抽個種嘅，我抽介人，我抽個種嘅，我抽介人，貴叔，你無謂同啲着緊草嗰啲人喺度嘈啊！我衰一次就衰一世噶咯喎！你唔俾5折得分半世把火啊！咩事啊？我家產，我打死你得翻條命算數啊！你嗰啲折頭就成側邊嘅，我應承咗人噶嘛！我今次唔死，我下次都死啦！我介紹嗰個拆家俾你，多啲用啦。OK，咁一齊打翻個頭。 5折。你而家扮邊個嚟 ？Robert De Niro。你老豆啊！真係唔講得邊個捐咁多錢出嚟？我諗可能係李嘉誠啦，最近做阿爺心情好啊，掉少少出嚟。
會唔會邵逸夫咧？呢排愛情事業兩得意，又可能係佳兆華同摩底平或者積福積壽。但係長嫂最近聽聞信佛，你冇聽佢亂講啊！多謝你哋，代啲小朋友多謝你至真。佢哋應該多謝木丁神父。啊，夠鐘上機啦 ，take care。OK。Take care。保重。保重。啊，係啊。神父去嗰陣時辛唔辛苦啊？佢好安詳。Sir， 嗰日拍張佔戲嘅臨時演員有17個人，14男3女，年齡係19至39歲，有5個湖南人，4個福建人，其他全部都係廣東人。職業有咩特別？冇乜特別，有3個揸的士，2個裝修工人，其他全部都係學生啊、小販、sales、商人、家庭主婦咁咯。有冇人有案底？有啊，17份7係有案底嘅。電影界真係黑暗。不過呢班人啲教育程度唔低嘅喎，佢哋全部都係中學畢業啊、大學畢業，仲有大學生添。時代唔同啦，讀過幾年書有咩咁特別啫？其中有5個讀埋同一間中學嘅喎，咁算唔算特別啊？咁特別？邊5個？嗰日喺劫案現場執到個部分彈殼，同你套戲好相似喎。呢種空彈有牌嘅人買到，冇牌嘅人都可以有門路買到。咁好啊！邊個係呢套戲嘅編劇？我。邊個負責嗰日嘅拍攝日期？製片。到底嗰日槍戰係咩嘅回事？呢場槍戰就係我曲折離奇嘅戲嘅一部分，就係講主角生長喺舊上海嘅大富之家。抗日戰爭嘅時候，佢有工人帶佢到廣州避難。解放之後，佢成為一個單位領導，跟住就文化大革命，佢被判一個勞改同埋坐監。打到4人幫之後呢，佢復出領導一個企業單位。改革開放嘅時候，佢成為百萬富翁。哇，犀利喎！點知冇幾耐就捲入呢個經濟漩渦，被判無期徒刑。喺呢個時候，佢使黑錢買通咗啲受惠，跟住走咗嚟香港。初初嘅呢個新界種菜，同隔離成屋個寡婦發生關係。冇幾耐投靠佢表叔，又同表嬸發生關係。冇嘢，白手興家同白雪公主發生關係。後嚟成為呢個製衣大王。跟住股市大瀉，宣布破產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佢認識到地產界嘅女強人，又發生關係。冇錯，佢同佢發生無數次激烈嘅關係。憑藉住呢種關係，佢成為上市公司主席。點知俾廉政公署調查，鋃鐺入獄。出獄之後，撞得翻嗰個寡婦。個寡婦打本啲佢做生意，風生水起喎，又賺到錢。呢個時候，佢認識到個小明星。點知結婚冇幾耐咧，個小明星咧夾帶私逃，佢人財兩空。佢又去問表嬸借錢，喺唔需要同表嬸發生關係嘅情況之下，佢借到去到報警，一晚輸晒，欠我大耳窿幾百萬。喺呢個時候，人財兩空，走投無路，有咩做啊？持下行劫咯。咁成唔成功？可唔可以終身做戲啊？有冇再同人發生關係啊？兩個佢咪知咯。可唔可以同佢點談？而家就係趕住開工，啊，冇嘢問啦嘛，就得啦嘛。點啊？揾到咩啊？講緊你嘅唱片啊，你要唔要聽？多謝小姐，多謝小姐，多謝小姐。張銀紙係邊度得翻嚟嘅？張銀紙點樣得翻嚟嘅？張銀紙係邊個俾你嘅？三個問題一樣答案嘅。要坐監咪條條答案一樣，唔坐監就有商量。我平時多數用 credit card， 我諗用1000蚊紙嘅機會好微嘅。但係嗰個婆話張銀紙係你跌㗎噃。根據呢一份口供，阿婆當時跌銀紙嗰人係着住白色鞋、粉紅色裙，20至到50歲，身高係交叉，
地點係交叉，全部發生經過都係交叉嚟嘅。交叉意思係代表唔清楚或者唔肯定嘅事情。你就係憑住呢一份唔清楚嘅口供去懷疑 Coco。冇，我冇懷疑任何人，我只不過想查清楚咗銀紙嘅來源啫。咁好對唔住啦，我諗我哋幫你唔到啊。如果冇乜嘢，我哋可以走先㗎啦，嗬。唔該晒。Coco小姐啊，呢個銀紙你可以攞翻。你真係菩薩心腸啊！時施捨俾老人家喎。咁我諗啲錢應該唔再屬於我㗎啦，係婆婆嘅。我7日7夜未瞓過覺。點解你瞓唔着？又或者你有冇試過用安眠藥？冇用啊！食咗手軟腳軟，根本就瞓唔到。咁你相唔相信我啊？我唔信你都唔理啦。好，如果你相信我嘅話，你就講出你心裏邊想講嘅說話俾我聽。我唔想講，我冇嘢講。你當我老婆走咯，咩都好啦。我想瞓你催眠我。好啦，如果真係想瞓嘅話，你而家放鬆晒自己，跟住眯埋眼，瞓喺張凳度啦。你而家見到一道白光，而家慢慢咁進入你自己潛意識嘅世界裏面，嗰度好靜。好安心，因為喺嗰個世界裏面，淨係得你一個人。你而家可以好放心、好放鬆咁樣瞓着，慢慢瞓着。但係如果你瞓唔着嘅話，你可以同我傾偈。我唔可以講。你唔使驚喎，害你個人喺度啊，你可以放心咁講。我哋衝入個墳度，裏面冇人，我哋反轉間喺度抄，卒之俾我哋抄到3袋信嘅海洛因，就100萬現錢，老實將啲錢同我哋分攞翻個細佬屋企度擺，佢叫我哋唔好出聲。我哋分咗啲錢，每人有20萬。老實話，你有咗呢20萬，你嘅錢有錢幾咁好。之後，佢就叫個細佬攞啲粉去兜售，個細佬去揾買家。每一次揾到買家，交錢嗰陣時，我哋就衝出嚟，當場將佢打死。啲錢我哋袋落袋，啲粉我哋攞翻差館。咁你自己想唔想做㗎？我唔想，我真係唔想。但係我想發達，我真係好想發達。咁樓上咪知你好驚咯？佢知我瞓唔着，佢咪知嚟呢度咯？3樓你要阻下佢哋啊！入嚟先講啊！我唔入啦，上次我啲錢都送咗翻去啦，然後俾人通風報信啊！而家呢本灣開咗條件，要3000萬，3000萬先肯將營入邊啲細路仔咧送去第2邊境啊！佢哋冇人性啊，佢哋唔會理啲炸彈炸落邊度嘅，啲大人已經走晒噶啦！你有啲成萬個細路仔，你要教下佢哋啊！你識嗰啲有錢人啦，佢哋會救到佢哋噶。你放心，我哋會想辦法噶。咁我翻會先啊，小心啊！
上次諗住幫班細路，原來反而累咗佢哋。唔可以放棄。喂，不如我哋攞翻嗰餅帶出嚟，屈個地產商啦。嗯，攞餅帶咯。我攞餅帶。喂。Coco 出咗事，入咗醫院啊！除咗可可，我哋每個人都中意詐鼻，就希望木丁神父可以抱住我哋瞓覺，其他人唔會理解，因為我哋有病嘅時候，木丁嘅笑容係最多。我死咗未啊？不如我哋一齊死喎！你係咪認真㗎？死咗會去邊啊？上天堂。但我想去餐廳食雪糕喎。好啊。點解可可會為情自殺嘅？唔會，係有人想殺佢滅口。佢可能催眠咗一個人，然之後聽咗一啲佢唔應該聽到嘅説話。我幫佢 office 裝一啲嘢。佢情形點啊？白粉 overdose 可能會變成植物人。你係醫生嚟㗎，你悲觀嘅可能定係樂觀可能你講啊？收聲啦你！小麗，我同你去可可公司嗰度揾翻啲嘢，你喺度留喺度陪我。咁啱又一齊啊！乜咁啱嘅？拍戲又一齊，又一齊讀書啊！你想暗示啲乜嘢啊？唔係暗示，我係懷疑你哋同借款車劫案有關。Anthony Chan 陳仲德，你喺毫無證據之下捏造我哋係犯罪集團。呢兩位係我證人，我會用文字起訴你。你唔介意我抄低證件號碼啊嘛？呢位小姐，雖然我同你唔係好熟，不過我好樂意做你嘅證人。我都好樂意做你證人。 Thank you。我幫佢裝咗個微型鏡頭喺度。希望佢有錄低。要幾耐啊？我而家將佢所有資料 email 翻我部電腦度先，但 download 需要時間。 講嘢，冇開自動接聽嗰個掣啊！落晒！我哋仲等咩啊？嗱，唔介意我講句我有啲擔心。你驚啊？唔係啊，我覺得好似有一個劇本去到
去到現實生活咁樣，你知現實係危機四伏噶嘛，係嘛？我冇叫你會去啊！喂，做咩你而家咁傷害我啫？曼德拉、昂山素基、王丹、魏京生點解要坐監啊？都係為咗一個信念。最擔心佢哋嘅只有屋企人。我咪就係屋企人咯，我咪咯。因為我根本冇死到，佢只係昏迷咗。唔該大家冷靜啲，唔好做呢啲傻事，絕對唔可以私自行動。OK？既然係咁，我哋而家將計就計，起班仆街未住。乾冰正嘢喎 ，A 級 China White，好新嘅品種，一開始好價，平一定有理由，應該皇家貨嚟。揾到拆家未啊？內地唔帶錢等我哋啦，有冇人驗改貨？喺度喪妹試過，仲加3倍訂貨添喎。條喪妹試嗰啲貨，咪周圍話俾人聽係我拆嘅，你傻㗎？劉君去公眾電話亭打電話。喂，大哥，搞掂喎啲事，唔係話咁樣？出嚟，我攞電話。喂，坤哥啊，我大佬話揾個另外地方喎。咁啊，新嚟新啊？喂，嗰度問我地圖喎。咁，新馬里奧得啦啩？好啦，我揀分店，中環啦，掂唔掂？唉，刁難你，係啦。而家新派毒販啊，同以前啲古惑仔好唔同啊！朗朗地做過一單啊，唞佢10年8年，跟住再嚟過。啊，呢個係摩底位，買樓炒股票啊，高價入啊，低價出。喂，超記，嗱呢幾個人嘅電話咧，我全部 lock in 晒，所以我想你幫我手。咩叫 lock in 啊？小麗。阿峰，千祈唔好針對劉坤班人，冷靜啲啊！報仇嘅嘢可以遲啲先講。喂，你覺唔覺你真係玩大咗咧？我哋目標冇變過。唔係，我驚我玩上癮。
我都係。我都係。我好掛住可可。基寶啊，如果摸底位帶嚟啲錢全部都係偽鈔嘅話，就算我哋最尾成功咗，得到真嘅嘢只係毒品，咁會唔會連毒品都係假嘅咧？唔會，柳 Sir 絕對會用真嘅毒品吸引班真嘅買家，攞錢之後做人警方入邊嘅買家，做低摸底位，然之後攞毒品去邀功。到第二日啦，報紙嘅頭條唔會寫住掃毒組人員立下大功。喂，咁計數，劉君好冒險喎。我唔覺得冒險喎，因為就算啲白粉冇晒，啲錢係假嘅，阿柳 Sir 仍然係立緊大功。咁即係佢冇退縮嘅理由啦。嗱，三樂，我覺得我哋應該咁諗下。嗱，首先如果你係摸底位，你會唔會帶偽鈔去交易先？如果白粉係真貨嘅話，真貨都可以賺到錢啦。我絕對唔會用偽鈔，除非我冇錢啦。況且帶真錢出街根本就唔係犯法嘅。嗱，所以最後嘅結論就係柳 Sir 食夾棍肯定，而摸底位亦都好大可能會帶真錢去交易。點都要搶㗎啦！萬幾個細路仔等住我哋去救。好啊，醫生話你度過危險期，以後嘅嘢要靠你自己，千祈唔可以放棄嘅。我哋每一個人都喺度幫緊你嘅。始終係要有啲人做啲傻事，呢個世界先冇悶。你拉我哋翻嚟做乜嘢？唔係拉，係協助調查。調查啲乜嘢？上個月喺解款車劫案現場同埋你哋拍戲嘅地方都執到同一種彈頭。係兩班唔同嘅人用同一種彈殼啫。我相信你哋最近會有行動。為咗公眾利益，我要扣留你哋。我打算拘留你哋48小時。你想浪費我哋時間啊？我哋大把時間。陳仲德，有啲嘢想俾你睇。入嚟我房。我係食意大利餐添，轉咗啦，快人快語，啲錢呢？批貨咧？你揾人去廁所驗下咪知咯。驗咗批貨，咪俾錢你咯。攞住啲錢行街係冇罪，我攞住啲粉行街都算犯法嘅。咁你攞住啲麵粉行街，咪冇事咯。我點知呢啲錢堅定流啊？就算我攞住泥鈔行街，都係有罪嘅。你有冇帶槍？有。你咧？我都有。嗱，喂，大家唔使驚，大家將把槍放落公文袋裏邊，好嘛？好啊。
槍係 CID 用嘅點身法，槍美國買㗎。我知 CID 槍都係美國買嘅。怕咩啫？話俾佢聽，我哋結婚啊嘛！佢啊話我逼到佢精神崩潰啊！唉，真係，佢唔愛你，我唔愛佢，我愛你，咁佢當你係正路嚟嘅啫。你真係俾幾分鐘時間我考慮，錢就喺餐廳裏邊㗎啦。不過我好擔心你係差佬啊。不過我一日未掂批貨咧，就算你係差佬，我都係冇罪過。崔哥，翻同我做咗幾單嘢喎。哦，你哋仲唔係偷情？我哋相愛啊！你哋通奸？我哋做愛啊！你係我好朋友，你同我老婆做愛？大庭廣眾唔好咁大聲啦！你黐線啊！你有精神病啊！我黐線，我先搭地鐵嚟揾你哋，我仲識入錢啊！基啊，唔好搞事啊！你唔好激佢啦，超！即係佢，你打女人啊！你仲係男人嚟你？所以唔係話你黐線，你神經病啦！男人打女人打咗幾千年㗎啦嘛！愛是恒久忍耐，又有恩慈，不嫉妒，不自誇，不知不計計不計咩？總之係咁上下嘅嘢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我明唔明？我知唔知？明唔明啊？我知啦，麗。愛是恒久忍耐。先生，唔該，幫下我啊，先生。發神經要打我。阿基，你係咪黐咗線啊？哦，你仲揾到咁多男人喺埋一齊？喂，肥佬，你同佢咩關係？冇關係啊！出嚟啊！幫我啊！出嚟，出嚟啦！出嚟啦！有龍仔啊！出嚟啦！出嚟啊！冇亂嚟啊！出嚟啊！小麗，我叫你翻出嚟啊！代表你哋唔好亂嚟啊！我有啲錢，物所。小姐，小姐，小麗，你哋太傷我心啦！我話俾咩錢你啊？冇有條鎖匙嘅，我冇。你唔知？你點會唔知先得㗎？唔知㗎。你唔知我一張大車啦！冇啊基，佢哋係無辜嚟㗎。哦。哦，我知啦，你哋串埋一齊嘅，呃小麗啲錢。唔係啊，我。全部行出嚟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你哋起身，起身，起身，起身！你哋，起身！嗰兩邊企，快啲！千祈唔好望住佢，呢啲人唔好同佢眼神交流，唔係覺得會侵犯佢，佢會針對你。係咩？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！你頭先係咪望住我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。你係咪睇唔起我啊？唔係啊，你好英勇啊！你嫌我窮，嫌我冇錢，係咪？唔係啊，唔係啊。你係咪嫌我冇錢啊？唔係啊，你好英勇㗎。咁你做咩唔望住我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。唔係你做咩唔望住我？喂，繼歡啊，嚟得未啊？金鋪閂門啦。諗住入嚟飲碗熱湯，點知有個傻佬喺度挟持人先。你喐住先啦。啲槍喺晒你度啊，打下木就得，點打劫啊大佬？係喎。入邊有人聽住，放低武器，出嚟逃！出邊嘅人聽住，而家有大量人士喺度走，我要錢，我要一億，我老婆就係嫌我窮，佢有錢有一切，冇錢爭大閘。如果你唔應承我條件，
15分鐘死一個人質，聽到未？高明，係陳單張，拍幾順利啊嘛？順利，一陣間麻煩你善後。估唔到原來你係你師兄嚟。如果我唔係俾人領養咗啊，你可能要叫我大哥啊。大哥。一陣間呢出路為咗我哋衝入嚟亂咁播火，就會有死傷㗎。我唔怕啲警察，我最怕殺晒人質去咋。我有錢就俾佢㗎。係，我有3000，你有冇錢啊？我有5000，我有5000。攞出嚟，我都有1500啊。細佬，我老婆頭先俾你啲錢啦。錢啊！你咩唔識我老婆啊？佢交條手匙俾你，你唔識，你做乜話唔識？我唔識佢㗎，真係。你行後啲，下一個輪到你。我到你啦，肥佬，啲錢喺邊度啊？啊？係咯，講啦，啲錢喺邊度啊？係咯，你話錢喺餐廳裏面㗎嘛？講啊！哦，嗱，你好講啊，你唔講我做低你㗎啦。好，我數3聲，1、2，阿總，你。古古惑惑。錢喺度。小麗，好多錢啊！嗱，錢啊夠晒數俾你啦。你俾翻啲貨我啊！收聲啦，出邊食飯猜到啦，仲有啲貨仲要。阿麗，錢啊，我燒晒俾你。阿麗，錢啊，燒晒俾你啦！喂，好子彈！陳探長，葉雞搬啊！冇嘢啊嘛？冇嘢。我追樓上。喂，小麗，小麗。
幾槍啊，係俾白粉海啲人叫我送俾你啊，肥佬。我犯咩法？你拉我啊？哎呀！可可，我哋幫你報咗仇啦，劉坤已經死咗。振作啲啊！下個禮拜我哋去非洲，我哋會將神父嘅骨灰搬返香港。